音樂好似係一種維持我哋生命嘅空氣一樣。最初我第一件學嘅樂器呢，就唔係話真係打鼓，咁我就參加咗一個叫做小提琴班嘅，咁啊就拉小提琴，咁但係自己拉出嚟嘅啲音符呢，就太難聽啦，咁我自己都頂唔順自己。我畢業啦，咁我喺學校嗰隊樂隊呢，就即係都散晒。咁就當時剩翻一個吉他手同我一齊，咁我打鼓佢彈吉他，咁啊夾唔到 band 噶嘛，問個老闆有冇啲 bass 手可以介紹俾我，介紹個 bass 手，咁而個 bass 手咧同時咧就帶埋黃家駒一齊出嚟見面啦，咁由嗰陣時開始咧，我同黃家駒就咁開始咗夾 band 啦，改成 Beyond 呢個名咧就參加咗一個音樂比賽啦，咁我哋贏咗啦，就開始咗 Beyond 嘅生命，出嚟個感覺咧好真嘅。好真誠嘅，同埋即係好似冇乜私心啊，冇乜話背後嘅目的咁樣咯。咁大家真係中意音樂，咁大家分享音樂。二樓後座嘅故事咧都幾有歷史價值嘅。識咗家駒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喺呢度夾 band 啦。原本呢個地方咧就係住咗其他住客嘅，咁我哋只係其中一間 band 房仔。我哋好勤力啦，咁日日都喺度排練啦，咁結果咧就嘈走晒其他住客啦。以前夾 band 困難嘅地方咧就係啲樂器幾貴啊。當時嘅 band 房都設備都唔係太靚，咁而家就科技先進咗啦，咁好多樂器咧就又平又靚啦，兼且一個資訊上咧都發達咗好多啦。歌譜邊度揾咧？但係而家方便啦，撳個電腦 internet 揾到啦。我第一次接觸rock 咧，應該係英國嘅啲前衛樂隊啦，咁 Deep Purple 嗰啲啦，King Crimson 啊，Genesis 啊嗰種啦，中意佢裏邊嗰啲編排咧就好即係好神化嘅。其實我聽歌嗰個口味都幾闊嘅。細個嗰時係中意聽古典音樂啦，咁再細啲就阿爸聽咩我咪聽咩咯，聽啲國語歌啊咁樣咯。我突然間覺得80年冇嘢聽，咁嗰段時間我聽咩咧？我走去聽 jazz， 到90年代頭先開始出現 grunge 啊嗰啲咧，嗰啲 rock 我都好中意嘅。由呢個2000年開始咧，喺呢8年裏邊咧，我碰過嘅工作咧係有好多種嘅。開始咧我就嘗試做自己唱片啦，真係自己寫咗好多歌，跟住咧就自己唱埋。咁但係咧就出咗之後咧，再認真咁聽翻自己唱嘅歌咧，真係覺得幾難聽嘅。嗰個時間開始咧，我盡量咧係揾一啲 live 嘅場合啦，去參加啦。咁就希望透過現場嘅表演，將我自己唱歌嘅能力啊，同埋現場嗰個經驗咧提高啦。咁後來即係膽粗粗啦，咁越唱個膽越大，咁越走越北。咁先係喺廣東省其他地方啦，咁結果就去外省啊，最遠去到哈爾濱啊、新疆都一樣係有咁多朋友喜歡我音樂同埋喜歡 Beyond 嘅音樂啦。到今時今日08年聽我唱歌，同01年嘅時候7年前聽我唱歌，我自己聽翻咧已經係好似兩個人嘅聲線啦。最唔開心嘅時候當然係家駒嘅離開啦。咁當時我哋曾經諗過話真係對 band 算啦，家駒都唔喺度，咁話嚟做咩咧？咁每次夾 band 嘅時候望一望家駒個位，嗰個人唔喺度，咁啲架撐喺度，啲樂器喺度，即係你會諗起佢好辛苦。咁後來我哋身邊嘅朋友特別係歌迷咧，佢哋真係好想我哋再次振作，企翻起身再做音樂咯。咁我哋其實都好努力咁開始轉型啦。咁希望整個香港嘅樂壇或者 band 壇咧能夠即係更好啦。所以我哋都真係譬如阿 Paul 又好，家強又好，我又好啦，我哋都開始參與幕後嘅一啲工作啦，就係幫一啲新嘅樂隊咧就做音樂，俾個機會佢哋能夠可以將自己嘅作品咧係表達俾人哋去欣賞啦。音樂好似係一種維持我哋生命嘅空氣一樣，當冇音樂咧，等於冇氣唞嘅，你冇氣唞嘅時候咧，你就已經唔可以再生存嘅。今時今日我能夠仲企喺度同大家講說話，就係因為音樂。